如果以性格學嚟講，用 MBTI 去分析啦，關係過期往往係因為咧雙方成長嘅步伐唔一致。每個人喺個成熟嘅過程入邊咧，都會開始發展自己嘅一啲隱藏嘅功能啦。例如一啲你最唔擅長，或者咧你過去唔係你主導嘅一啲嘅性格功能。其實呢一個咧係必須嘅，因為我哋每個人咧都要邁向完整嘅一個過程嚟嘅。咁但係咧，當呢一個性格佢一路去成長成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始發展佢另外嘅一個部分，即係話咧佢會發展佢自己內在邏輯嘅嗰個分析感啦，甚至乎咧佢會發展自己嘅生活入邊需要有一個邊界感，即係佢要發展佢外向思考嘅嗰部分。所以咧佢會突然間變得咧好抗拒，會識得咧拒絕對方一啲佢唔中意嘅嘢。佢需要一啲嘅獨立嘅思考嘅空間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佢嘅伴侶仍然停留喺過去，覺得哇同你一齊嘅時候，我係覺得你好溫柔嘅，你唔識得 say no 嘅，我講乜你都係應承嘅，點解你而家會變咗嘅呢？咁佢就往往企喺一種就係覺得你變咗嘅狀態，甚至乎你唔知道自己原來因為你嘅成長，你嘅性格有所改變嘅時候呢，你唔識得去解釋，甚至唔理解，就會覺得我睇嘅嘢唔同咗，或者你睇嘅伴侶覺得好唔順眼，所以喺呢種關係上邊咧，好容易就會走去大家都要分開，冇辦法理解呢一種嘅升級嘅呢個狀態。